傅，好彩你教過我啲觀天之術同埋移民換境之法，唔係啊，我又點會咁容易將更加嘅紅香爐搬嚟搬去，兼且移至長安方面呢？唉，現今世道不穩，人欲橫流，皆因持國者無能分配，盲從迷戀神通，不解正道，以致天降災瘟，警醒世人。唉，但又苦咗好多善良嘅百姓。為師差遣你喺江湖行善，其一係要救助窮困潦倒之人，另一個目的呢，都係想借此引發人內心嘅善念，等呢個塵世變翻個人間樂土咁解啫。哦，我藍采和自問冇咩本事，只係識得敲幾下大板，唱幾句蓮花落，四處行乞。除此之外，就唔識得其他嘢咯。夠噶啦，每個人都有每個人喺塵世嘅職責，只要有一個善心，呼應都可以成道噶。喂，此聲何來啊？徒兒就冇咩專長，只係胃口好啲。頭先嗰嚿番薯已經消失得無影無蹤啦，依家又過到個肚，咦咕嚕啦。你雖則略懂道術，兼練得金剛不壞之身，畢竟仍係凡夫俗子。好啦，今日你請為師食番薯，為師就請翻你食嘢啊！好啊，師傅係乜嘢嚟噶？既唔係肉，亦非番薯，係仙丹。仙丹，早知有仙丹，你就唔使餓成咁嘅樣啦。為師冇餓，為師係要睇下你呢個人會唔會發善念，翻轉頭俾嘢我食。而今為師放心啦，俾粒仙丹你食啦。仙丹只係神仙至有啫噃，師傅你係神仙啊？我係道人啊嘛。食咗仙丹係唔係會變神仙噶？成唔成仙就唔知啦。不過從此啊，你唔會再肚餓噶啦。以後都係咁啊！一粒可以維持3年，3年再服一粒，連服3粒，你終生就唔使食嘢噶啦。咁好啊！係啊，嗱，咁你食咗佢啦。好啊！哇，果然精神百倍。係啦，我唔肚餓咯。得啦，跟住落嚟咧，你就可以入深山煉丹啦。師傅，我要跟住你，伺候你老人家。亂講，為師任務未完，而且需要你幫助。但係你收唔到家，所以命你即去廬山揾你師公鍾離權，集煉丹、煉金、煉玉之術。佢會帶你去終南山取食神枝，然後再修煉神丹，到時你就超神入化，可度眾生啦。師公佢都唔識得我，萬一練唔成又點算啊？呢個係天命，你放心上山啦。你喺江湖散善前救咗好多人，已經積咗莫大嘅功德，到時好快就會收成功噶啦。早日去啦，等你學成之後啊，為師再會合你一齊去完成其他任務。哦，師傅，依家去邊啊？度一個人。夫人，你喺銀行呢度跪咗好耐啦，而家都咁夜咯，不如早啲休息啦。老爺啊，我真係唔明白，我哋何家幾代人呢樣行善積德，我喜歡布施，又中意清靜嘅。但係點解到而家我仲未生得一兒半女呢？我日日焚香禱告，都總係渺無動靜嘅。夫人，兒女嘅嘢係整定嘅，
我哋既然相信上界有神靈，就應該順應天命，無謂勞神啦。對唔住啦，早啲休息啦。好啦。In the name of Pyrrhus, we conquer. 咦？乜前面白茫茫一片嘅？望過好似係大海噃，但係有無風無浪嘅。何夫人，你過嚟啊！咦？邊個叫我啊？ Secure this position. 海上面有隻大嘅白蓮花噃。打得咁交關嘅，上面仲企咗個人添。Get into position. 你過嚟啦！ Form up. 你係咩人啊？點解飄下咁嘅？ Form up. 你唔使怕，我係燒香仙女，以 You 為你何家之處啊？ 仙女， Form up. 我哋屋企唔係咁有錢嘅啫噃， Get into 好快招 position. 待你唔起啊！我要一遊人間，你哋何家係行善之家，喺玲玲啊都唔多見㗎。今日個仙女唔嫌棄嘅，我哋十分歡迎添。咁就咁決定啦，Follow me. 唔好大風啊！ Hurry up. Now. Guardians of the 夫 Faith. 人，係乜嘢啊？ Form up. 啊！ After me. 你話要到訪我哋何家？夫人，你一定係發夢啦！你睇下，天都未光，又 Join 大 that 啦！ wheel position. 每日發現咁真㗎，我真係唔明啊！ Quickly now. Form up. Get into position. You command. Deploy. Follow me. Walk in the path. 哎呀，老爺，你話點算好啊？女兒又唔肯食奶，咁點會養得大咧？老爺，你話？我都唔知話咩啦，我都請過好幾個啦，總係揾唔到出咩原因嘅。老爺啊，不如我哋求神問卜，睇下女兒係咪撞邪都好啊！江湖術士嘅嘢唔係一定信得過嘅，萬一有咩差事，嗰陣時後悔莫及啦。話雖如此啫，老爺，我哋等得咁辛苦先得呢粒女人，先叫醫翻好佢㗎啦。無論如何都要試下㗎。老爺啊，你睇下個女喊成咁，一定有事㗎啦。唉，一時之間又去邊度揾到個可靠嘅幫術之士啊？老爺啊！咩事啊，莊頭？出邊有個道士嚟咗，佢話有辦法醫翻好我哋先。講計係喎，乜一講就到啊？梗係上天派嚟指點我哋迷津㗎啦，蒼頭，你快啲請佢入嚟啦！係夫人。道長，請入去啦。好，請。兩位係咪何老爺何夫人啊？正是啊。在下姓回，平日遊走江湖，路過零陵，得知凌千金有事，得來提點㗎。請問你如何得知呢？我哋又唔識係啊，我都唔你識你嘅。我家喺零陵乃積善之家，誰人不曉呢？貧道未曾受過你嘅周濟，而且凌千金乃天人降世，更要前來指點迷津啊！咁道長啊，請問你，我嘅女兒係咪真係燒香仙女託世咧吓？係啊，夫人講得一啲都冇錯。難怪女兒出生嗰陣呢，滿室生香，原來有咁嘅因緣啊！知啦。夫人平日食嘅係肉，都係葷菜，奶汁自然有分啦。天人又點會食葷呢？所以唔肯食奶咯。係咁嘅，即係但係佢咁細個，唔飲奶喎，仲邊度有其他嘢食咧吓？乜嘢啊？唔食奶可以改食牛粉就可以救到佢啦嘛。我記起啦，夢中嘅仙女啊，都係成蓮花而嚟嘅噃。所以咧，你哋立刻使人磨啲牛粉餵佢食，包佢啊越大越靚，越大越聰明啊！咁啊，多謝高人指點啦。道長，呢度有少少嘅銀兩，請你收咗佢啦吓。不必。此女生來有仙緣，但請老爺夫人准許佢與曾道離交往，先至不枉一場造化。道長，
呢層你又放心都得啦，我夫婦兩人都十分神心嘅，絕對唔會阻止女兒親近修道之人嘅。好啊，咁我就放心啦。請啊，秋華送客，係，道長，請。Form up! Stay close, brothers. Let those rats tremble. 蒼頭公公啊，自從爹娘過身之後，好在屋企入邊都仲有啲積蓄，平日咧我又可以賣下畫換啲銀兩。如果唔係啊，都唔知點可以秉承爹娘行善嘅志願啊！講到畫畫，何姑小姐你自細聰明伶俐，讀書又過目不忘，又善功不素描，畫嗰啲神像非常精妙，人人都爭住買啊！何小姐，你又唔應承啫？如果唔係，淨係畫神像都可以食過世咯。公公，神像乃係聖潔之物，點可以用金錢衡量嘅呢？況且我生性喜歡親近修道中人，更喜歡瞻仰各方神奇，閱讀經書。我繪畫神像啊，都係隨心所發，別無他意噶。我老懵懂，不知小姐心意。好彩我未應承過人賣神像咋，如果唔係咧，就真係罪過啦。誒，係咧，琴日咪有幾個乞兒上門行乞嘅，你點樣打發佢哋啊？佢哋冇咩要求，淨係想攞幾嚿肉，同埋幾碗飯啫。哎呀，小姐你啊食齋嘅。揀我嗰邊有用啊，咁咪俾咗幾蚊錢佢哋去賣咯。公公，你真係做得啱啦。只不過我自幼不沾分聲，真係難為埋你啦。跟住，加歲啦，戒殺生啊，快啲福啊！熱湯把乜沖啦？請問何姑娘喺度 Not one step back! 喺度。原來係位道姑啊！呢位大師點稱呼啊？貧道嚟自南岳觀，俗身姓楊名柳，法號清河啊！太好啦！我最中意就係入寺遊觀噶啦，就係未遊過南岳觀。今次清河大師到訪，真係令我喜出望外啊！哦，你就係何姑娘嗱我真品貌不凡，令清河心生歡喜啊！誒，唔知點解咧？我見到大師啊，就有一種好親切嘅感覺。唔知大師光臨寒舍有何賜教呢？係咁嘅，供奉喺南岳觀嘅駐生真君像今身剝落，面容破損。我家住持聞得姑娘你功不善苗，神像丹青，所以就叫清河前嚟相請何姑娘往南岳觀小住。描繪駐生真君丹青，以作永久供奉啫。咁真係求之不得啦。不過我有一個條件。姑娘請講。今次入觀描畫神像，我係唔會接受你哋一分一文嘅。唔知大師答唔答應呢？姑娘你唔使擔心，我家主持已經知道噶啦。只係想姑娘你快啲入觀動筆啫。太好啦，公公啊，你聽到晒啦。我而家咧立即收拾幾件衫同埋畫畫嘅工具，咁我隨清河大師上路噶啦，屋企嘅一切就交俾你啦吓。你唔喺家中嘅時候，如果有人上門要求賑濟嘅，老梳頭都會代你行事嘅。咁我就放心啦。A true king's right is granted by blood, 呢度就係南岳。